think that love just wasn't for me, but 大家好，今日同大家咧嚟到榮業行，跟我哋一齊去買餸啦。咁俾大家睇下入邊啲 groceries 嘅價錢係點樣。好，我哋出發啦。咁我哋首先咧就嚟到呢一個醬料嘅 aisle 啦，同埋呢邊咧就有啲急凍嘅包點咁嘅。咁醬料呢度咧，其實啲選擇都非常之多。咁我哋自己平時咧就買開珠江橋牌啦。咁其實佢都有好多牌子嘅選擇嘅。咁如果你冇乜 specific 想買邊隻咧，你就可以睇翻佢個均價啦。咁其實都唔會話好貴。咁呢邊就有蠔油。我哋食開蠔油咧，就係你咁嘅超大包豆豉，我哋買咗一包咧。都唔知用到幾時先用完，但係蒸排骨咧幾好食嘅。然後都有其他雜不楞嘅醬啦，譬如呢啲一罐海鮮醬咧，李錦記嘅。然後呢邊嘅凍櫃咧就係賣緊一啲急凍嘅包點啦，不過其實我哋係完全冇試過嘅。咁我哋比較買得多咧，就係呢一種嘅辣香筍啦，就係呢個牌子咧就台灣製造嘅。咁仲有另外一個牌子啦，咁其實咧呢啲攞嚟餸麵啦，或者我哋炒回鍋肉嘅時候咧，會揼埋落去炒咧，都幾好味嘅。咁呢度亦都有柱侯醬啦，攞嚟整牛腩咧，亦都好好味嘅。不過亦都係買一支咧，要用好鬼死耐。咁過完醬料之後，呢邊咧都有魚露嘅。咁醋咧雖然選擇唔係太多啦，但係其實咧我覺得都夠用㗎啦。咁一支呢啲淘大白米醋，咁我哋食開咧就有呢隻嘅豆瓣醬，又係同頭先呢個辣筍同一個牌子嘅豆瓣醬，攞嚟炒回鍋肉啊，有時我哋整雞煲咧都會有落嘅。咁呢度咧就有啲辣蘿蔔啦，平時我哋就會攞嚟送公仔麵嘅。咁呢度咧就有啲火鍋嘅湯料啦，不過我哋咧就冇買過嘅。咁我哋都係自己整湯底，有時係 sukiyaki 啦，或者番茄湯底咧都係自己整嘅。呢啲比較多加工食品嘅湯料咧，我哋就比較少用。咁而呢邊咧就去到有辣椒醬啦，咁大家比較熟悉嘅咧，可能就係 Sriracha 嘅呢一隻辣椒醬啦，咁都唔平嘅喎，其實佢。咁咧呢度都有一啲辣椒油嘅，咁而麻油咧都有好多唔同選擇嘅。咁我哋自己其實好簡單嘅啫，睇下邊個牌子咧個均價比較平啦，我哋揀邊個，我哋都冇乜話有啲咩特別 preference 嘅。仲有呢個花椒油咧。又係中意食麻辣嗰種麻嘅朋友咧，都可以買翻去試下。咁呢邊呢個 shelf 咧就放咗一啲 coconut milk， 個選擇係非常之多嘅。不過同頭先一樣啦，我哋又係揀最平嘅一個。咁而呢條 aisle 咧就兩邊咧都係 frozen 嘅櫃嚟嘅，咁就買一啲餃子啊、鍋貼啊、春卷咖喱角，譬如有時包餃子、餃子皮咧都係可以喺呢條 aisle 度揾到嘅。咁啊餃子嘅種類咧非常之多，咁我哋自己食開呢一個牌子呢，就多數都會買翻同一個嘅，咁因為都係平啦，都冇乜第二個原因噶啦。咁我哋呢平時就食開呢一個牌子嘅餃子嘅，佢就有一隻呢麻辣味呢，都幾特別嘅。我以前其實都唔係好食到啦，但係食下之後咧，竟然愛上咗。咁佢都唔係話特別貴嘅。咁我哋另外咧都有食佢呢隻香菇雞肉味啦，咁都係一樣價錢嘅。咁我哋另外咧有買一隻咧就係一個雞肉嘅鍋貼啦，咁我哋就會煎嚟食嘅，呢隻都幾好味。咁我哋平時咧就係買呢一隻米嘅，咁個價錢咧12個8毫8 10 kg 啊，咁都係普通泰國香米咁嘅味啦。咁而嚟到呢條 aisle 開始咧，就係賣啲魚類急凍嘅魚類嘅。咁我哋平時咧呢度個 shelf 都有賣一啲煮食嘅酒啦。花雕價錢咧就係咁啦，特製料酒啦，台灣米酒。呢度都有啲，如果你打邊爐啊，想要一 set 嘅丸咧，都可以喺度買，不過價錢咧就比較貴啦。咁另外都係啦，就係一啲急凍嘅魚啦，佢種類都係非常之多嘅。譬如呢啲魚柳咧，其實咁大 pack 咧，就2個半嘅啫。不過咧，我哋就冇買過，所以唔知道食落咧會唔會雪藏味好重啦。中意食枝豆嘅朋友咧，呢度都有得買㗎。
都唔係好貴啊，咁大包其實都係個幾。咁啊煮咧都好簡單嘅啫，你煲滾啲熱水啦，跟住抌落去煮幾分鐘，攞翻上嚟過冷河。然之後你覺得唔夠鹹呢，揼多少少鹽落去呢，就已經好好食㗎啦。呢度呢都有啲急凍嘅蓮藕片啦，咁如果放嚟煲湯啊或者炒菜呢，都有選擇嘅。仲有芋頭。咁我哋呢之前就喺度買過呢一款嘅鹹魚啦，咁就攞嚟整魚香茄子嘅。咁呢度都有啲亞洲嘅啤酒啦，譬如係韓國嘅 soju 啦，同埋一啲日本嘅 Sapporo 啊、Asahi。咁當然價錢呢，就大家自己睇一睇啦。大家覺得抵唔抵呢？喺度買咁sake呢都有嘅，不過呢隻呢，我哋之前多數呢買嚟煮餸嘅啫，因為已經係最平嗰一隻嚟㗎啦。飲落去呢，就真係麻麻地嘅啫。咁呢度呢都有湯圓賣嘅，不過呢，今日呢個存貨好似麻麻地啊，淨係得返花生同埋一啲小丸子啫。之前呢仲會有芝麻味啦，同埋紅豆味。我自己試過紅豆味呢，超好食啊！不過今日冇，影唔到俾大家睇。嚟到呢個 aisle 咧都係 frozen 嘅食品嚟嘅。咁呢度就會買到啲我哋煮麵成日會食嘅餸啦，譬如係呢一個腸仔。咁其實咧佢呢個唔係芝士餡嚟嘅，但係佢入邊嘅汁咧係非常之多。咁如果平時打邊爐咧，呢度都有好多肉類可以選擇嘅。咁佢幾個牌子有唔同嘅價錢啦。呢個4個9毫半一盒嘅牛肉，咁豬肉就平少少4個半，咁羊肉咧就貴少少5個9毫半。呢啲咧都有一 pack 嘅牛腩，就可以攞嚟整柱侯牛腩啦。不過咧我就略嫌佢入邊咧有少少太肥啊。咁呢度咧都有啲貢丸啦，就3個9一包。咁咧其實呢度咧係有得買菊花茶㗎，70p 一包。哇！諗起以前細個喺小食部啊，3個半、2個半、3個半一包。咁其實係咪都唔算好貴呢？支裝1個7毫9。哇！佢連普通味同蜜糖味都有啊。不過我之前飲蜜糖味覺得佢甜得滯。維他奶咧都有蜜精啦，咁仲有普通原味維他奶啦。咁我自己咧平時就飲開呢隻台灣嘅永和豆漿。咁佢一大支咧就2個6毫半。咁嚟到呢邊咧，左邊咧就有繼續係 frozen 嘅櫃啦。咁入邊咧多數都係買緊啲大量嘅肉類，譬如牛肉、豬肉啊，同埋一啲急凍肉類嘅內臟。咁呢邊咧就有啲茶啦。咁啊好多茶葉唔同嘅選擇都有嘅。咁譬如呢啲茶包咧，其實佢一盒入邊咧都有25包，咁就個7，都唔算好貴。咁就馬騮搣啦。普洱啦，黃金桂啊，OK， 即係桂花香嘅茶。好似新年嗰陣時咧，我哋就會沖嚟飲啦，就送蘿蔔糕咁嘅。咁呢一邊咧都有其他茶嘅選擇，譬如係菊花啊，咁你就可以自己買去浸啦。咁都有啲綠茶同埋其他奶茶嗰啲茶包可以買到嘅。哇，連豆漿粉都有喎。咁呢邊羊扒一大袋咁樣。都唔係好大袋嘅，其實10個9毫半。咁羊腩啦，如果你想整羊腩煲，不過真係好似有啲難處理喎，咁鬼大袋嘅。呢啲比較大袋嘅肉呢，我哋都比較少買，因為我哋雪櫃嘅位置真係唔係好多。係仲有呢一種係切好咗嘅豬手，咁一包呢，其實都2個9毫半啫喎，都幾平。咁嚟到呢邊呢，就我哋最中意嘅 aisle 啦，就係日式同韓式嘅食品。啲豆腐我哋都成日買嘅，譬如係呢種 soft 嘅呢，我哋就會買嚟整麵豉湯啦，一個3毫半就一磚。咁呢個硬豆腐呢，有時就會買嚟整炒野菜，咁就煎一煎香佢呢，就撈埋落去就好好味嘅。咁佢仲有一個呢係 extra firm 嘅，不過個價錢接埋咗唔知幾多錢，但係呢度1個9毫半就再貴少少。咁呢度呢都有韓式辣醬賣嘅，咁呢隻咧大盒裝就5個4毫半啦。因為我哋買嗰陣時咧，其實佢有細盒裝嘅，但係我哋買嗰陣時咧佢就冇晒，咁主要就逼咗我哋買一盒大盒咧，哇用咗成年幾都未用完啦。
咁當然大盒咧就抵啲啦。咁如果大家想食韓式午餐肉咧，呢度都有嘅，不過呢個價錢就真係唔係好買得落手。咁如果大家會自己醃泡菜啦，或者煮一啲韓國菜咧，都有韓式辣椒粉嘅，不過真係超級大包，唔知用到幾時。咁而啲日式嘅醬料咧，呢度都有豬扒醬賣嘅，不過咧一買就要買鬼咁大支。咁咧亦都有大阪燒嘅醬啦，同埋 yakisoba 嘅醬，即係日式炒麵。咁而呢隻日本嘅 mayonnaise 咧，3個9毫8，哇，真係貴好多。咁而我哋平時咧就買開呢一隻嘅煙魚湯粉，咁就好多嘢都可以用，譬如有時炒嘢菜會攞嚟用啦，整麵豉湯嘅時候用嚟做湯底啦，親子湯又會用啦，其實真係煮好多餸都有用嘅。咁佢就一大盒，3個3毫半，入邊就有10包，咁可能有時每次咧就用1包或者半包咧都已經好夠。就係呢個 yakisoba 入邊咧本身係包埋醬俾你，咁就好方便啦。自己有啲椰菜啊、豬肉啊、午餐肉咁咧擺埋落去一齊炒，炒完之後落埋佢個醬咧就搞掂啦。一 pack 入邊有3包嘅。咁而呢隻蒟蒻麵咧，我相信大家都有見過，咁有時打邊爐攞嚟食咧都幾開心。咁而味噌咧，今日就選擇唔係好多，得呢一啱啫。咁我哋平時都有買過嘅，咁就3個2毫半。咁佢平時咧，如果有一啲係膠嘅就咁包裝咧，就會平少少嘅，因為佢多啲啊。咁但係呢隻都好食嘅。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芝麻醬？我超級中意食芝麻醬。咁我平時會自己就咁落個烏冬，然之後避晒水咧，就倒啲麻醬落去撈，咁就好簡單一個早餐咁就完成啦。咁而日本豉油啦，都唔算太貴嘅。咁當然就比頭先生抽嗰啲貴好多啦。咁但係其實煮日本嘢真係唔可以冇日本豉油嘅。咁我哋之前咧其實就買咗呢個，哇，點解俾人開晒嘅？就買咗呢個5列裝啊，成盒咁樣買翻去，因為我哋咧都真係用得好多嘅，咁所以就自己 refill 翻落去個樽度。佢豉油如果細支裝咧，佢有好多其他嘅味嘅，譬如一啲甜豉油啦、少鹽嘅豉油啦，或者一啲 gluten free 同埋 teriyaki sauce 咁樣都有嘅。例如餃子醬油細細支1個8毫9。咁如果大家咧鍾情於日本嘅麻油咧，呢度都有幾個選擇嘅，不過咧就都真係比較貴啦。就日本醋啦，有時整咧日本嘢嘅時候咧，可能都會用到嘅。咁仲有煮日本嘢非常之重要嘅味淋，有另外一個牌子嘅大支裝味淋。咁之後嚟到咧冬季嘅 aisle 就完咗啦。咁嚟到呢條 aisle 咧就主要係賣 snack 啦，同埋一啲麵食嘅，譬如有八寶粥，就有燒仙草1罐咁樣。之前咧夏天咧就有買過呢個涼粉嚟食嘅，都幾正啊，1個1毫半，都幾大啱嘅，都可以食到好多次。咁我自己撈雪糕啊，或者係之前有整過涼粉紅豆冰。咁呢邊都有啲其他嘅 snack 啦，我自己就冇特別有食啲咩 snack 嘅。嘉頓威化餅、蘇打餅咧都有嘅。喺度蒸記咧，淨係得鳳凰卷啦，同埋超貴15磅。咁呢邊咧就有午餐肉，呢個梅林牌好似香港都有喎，係嘛？2個半。不過我哋啲午餐肉咧就係多數喺 Tesco 買，Tesco 嗰個咧就再平少少嘅。咁嚟到呢邊咧就係麵食啦。咁啊麵嘅選擇種類都好多，譬如係啲河粉啊、米粉啊，譬如呢邊咧就有啲烏冬啊、公仔麵、韓國3樣嘅辣雞麵啦，咁就4個8。喺呢度都有 Indomie 買40p 一包，即係4蚊港紙。香港買其實依家幾多錢？84p 入邊咧就有3包嘅，咁有紅薯粉啦。如果大家打邊爐中意食，咁仲有隻係幼少少嘅紅薯粉絲，都有出前一丁嘅呢一種等丁麵啊叫做，係啦。咁當然就會貴少少啦。咁我哋咧就食開呢一隻韓式嘅烏冬嘅，咁就一大包咁咧都食好多次啊，4個3一包，1個8有一包嘅香港伊麵。咁如果大家咧想自己喺屋企整龍蝦伊麵咧，都可以喺度買嘅。有壽桃牌嘅蝦子麵啦。咁呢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味嘅散裝嘅出前一丁，咁但係多數我哋買咧都會喺一陣間會帶俾大家睇嘅貨倉入邊嗰度買一箱嘅，一箱就會抵啲啦。咁但係其實佢啲味道選擇都好多，譬如豬骨濃湯啦，有原味啦、雞蓉味啦、海鮮味啦、鮮蝦味啦、五香牛肉味、
哇！有啲直情我都冇見過，仲有 XO 醬海鮮味、普通海鮮味。咁如果大家鍾情係中意食合味道杯麵呢，一個2毫半一個，咁就有雞肉味啦、蟹柳海鮮係嘛？跟住 XO 醬海鮮、香辣海鮮、鮮蛙麵88p 一包。咁應該又係入邊一箱買咧會抵好多。咁而呢條 aisle 咧就係買一啲嘅調味品嘅，有好多香料。整蘿蔔糕一定要有嘅煎米粉啦，一個9毫半就一包，大概可以整到2次左右嘅2-3次。咁如果有人中意落燉麵咧，都有得賣嘅。咁而呢邊咧就有超多咧煲湯嘅材料啊！咁如果煲湯咧，自己就可以喺度買定團喺屋企，譬如生薏米一包，仲有扁豆啦、事實啦，仲有南杏咧，呢度都有買赤小豆、綠豆、紅豆都有嘅。咁如果自己咧唔想散收收買好多咧，其實呢度都有啲 pack 好嘅湯包俾你買嘅。咁其實但係佢入邊咧，我覺得份量都幾少啊。仲有大家用開家樂牌生粉啦，呢個屋企廚房一定要有噶啦。大家中意羊肉整嘅孜然粉咧，就可以買一大包咁樣翻去。咁亦都有啲唔係粉狀嘅孜然粒。咁我哋平時咧冰糖都會喺呢度買嘅，一個6毫半一盒。片糖啦，片糖都有嘅。韓國年糕呢度呢，2個05一包。咁如果咧韓式泡菜呢，其實呢間榮業行選擇比較少，同埋佢成日咧都會冇貨啊。咁今日咧就淨係得呢種1罌嘅裝，就3個半。咁大家打邊爐會食開嘅芋絲呢，就喺度2個1毫半。咁臘腸呢，都有幾種選擇嘅，呢一款呢係英國製造錦記臘腸，就7個9毫半一包。咁潤腸呢，就貴少少嘅，呢度有一個9個9毫半。咁如果大家呢要整臘肉呢，都有得賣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日本蘿蔔都有得賣嘅，2個6都唔算好貴，咁買一大條咁，大家就可以切嚟咧做一啲前菜啊，或者 side dish 咁樣。平時大家煮餸咧，如果有需要用到蝦米咧，呢度都有得賣嘅。咁多數咧佢哋就係放喺雪櫃嘅。咁呢度一大包2個7毫半，咁整蘿蔔糕都會有用嘅。咁仲有，如果大家咧想喺屋企食下點心咧，6個奶黃包3個半，破肉包3個半，臘腸卷都係3個半。平時係咪好似3個半即係中點嘅價錢？中點大點價錢啦，係嘛？雞包啦、蓮蓉包啦，同埋叉燒包。呢度咧有豆泡。哇！仲有呢個喺榮業行終於有得賣啦，6個9毫半就係呢一隻。Wakame seaweed 啦，咁我哋平時就係攞嚟整麵豉湯嗰啲咧，係抌咗落去之後會無限發大嘅嗰種紫菜。就有買過呢一隻雪耳咧去煲湯嘅，我哋煲木瓜雞腳湯嘅時候咧，就會落埋啲雪耳落去啦，哇，超好味！1個8毫半，好大包，不過其實煲到2-3次左右啦。咁仲有我哋超中意食嘅木耳啦，咁呢個細包啲咧。就1個2毫半，雲耳啦，雲耳蒸雞超好食，不過呢個都好大包啊，係咁所以就貴少少，9個2毫半。冬菇呢邊菜類呢就有幾種嘅，有賣白菜啦、菜心啦，同埋啲大白菜。呢啲白菜呢就係咁樣一袋，咁我哋其實平均食到2至3餐咯，其實我哋多數2餐就會食晒㗎啦。菜心啦，咁但係之前我哋試過菜心啦，我就覺得麻麻地，咁平均就3個幾至4磅一大袋嘅。嗱，呢度仲有豆苗添啊，哇！咁樣一盒4個幾，咁我哋成日都會買嘅椰菜啦，就2個2毫半一嚿嘅。咁而一嚿咧，平時都可以煮到3餐至4餐嘅，同埋都幾甜啊！我哋之前試過生食咧都 OK 嘅。芫茜一紮95p。呢邊菇類咧都有好多嘅，譬如大嘅 oyster mushroom、新鮮冬菇、雞髀菇，仲有我哋成日咧會攞嚟整麵豉湯啦，仲有呢啲嘅鴻喜菇啊，係咪叫？有啡色呢種同埋白色呢種金菇呢，就1個2毫半一包。韭菜
一包3個4毫半啊。咁仲有通菜都係泰國嘅，2個9毫半一 pack。咁仲有呢，我哋超級中意嘅白蘿蔔啦。除咗整蘿蔔糕之外呢，我哋都會攞嚟整麵豉湯嘅，一個一條啊，咁我哋就自己稱咗邊條最重最靚嘅，即刻攞咗啦。咁仲有新鮮粟米，咁呢邊呢，都有啲洋葱、蒜頭同薑賣嘅。咁我哋其實幾中意佢呢度啲洋葱呢，好大粒嘅。咁之後呢，就有一入佢哋呢個批發嘅倉啦。我哋喺呢個倉入邊咧，唯一會去買嘅咧，就多數有時如果佢啲米冇放出邊咧，我哋就會行入嚟呢度攞啦。咁另外咧，買出前一丁同埋其他公仔麵咧，都係會入嚟呢度買一啲一箱箱嘅。平時麵咧就係呢條 aisle 啦，之後咧我哋嘅出前一丁就會喺呢度買啦。咁同頭先一樣都有好多味揀嘅。咁同埋呢度咧出前一丁咧係寫明Product of Hong Kong 啊，咁所以都買得好安心嘅。咁一箱咧入邊就有30包啦。咁依家呢度咧就係賣緊14個3毫6嘅。最近嘅最愛啊，三養嘅辣雞麵，一箱入邊有40包。咁大家估下賣緊幾多錢呢？開估34個5毫6啊！咁圍到一包呢，就係87p 左右，哇！即係成8蚊一包港紙。大家屋企唔可以冇嘅米，咁呢啲呢比較 high class 啲嘅日本優質米呢，10kg 25個9毫半。呢個就係我哋最後嘅戰利品啦。我哋完成咗今日喺榮業行嘅 shopping 啦，咁啊總共咧就買咗80磅。咁可能因為今日買咗米啦，所以就貴少少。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日喺榮業行嘅呢條片啦。咁俾大家可以睇到喺呢度買一啲亞洲食品呢，大概價錢呢係點樣樣嘅。如果大家有啲咩其他嘅喺超市嘅資訊想知呢，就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希望大家可以 lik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次買餸再見，拜拜。